聚會嘅司儀啦。咁咧就我叫馮志明，咁係厚恩堂家庭活動中心嘅義工啦。咁亦都係教會嘅，即係翻喺呢個教會94年到而家㗎啦。咁喺當中咧，我哋咧就見到即係個活動中心咧就由零到有啦。咁啊初初喺另外嗰邊地下咧就有個900尺嘅即係中心喺度。咁但係嚟講咧，咁啊年零之後咧，咁即係好奇妙地咧，咁依笪地方有冇邊啲街坊話到俾我聽？依笪地方未變成呢個樣嗰陣時係一個咩地方嚟㗎？有冇人答到？我聽到好多個聲音喎，但係我一句都聽唔清楚喎。哦，好啦，我聽到啦。咁咧有幾把聲音咧就話呢度係垃圾站。咁我更正啊，呢個咧正式用途咧未改建之前咧，佢唔係叫做垃圾站嘅。房屋署話呢度咧係叫做一啲叫做物資嘅臨時儲存嘅地方啊。咁但係我哋咧就一般咧都當咗係垃圾站㗎，包括我在內都係啊。咁但係嚟講咧就話好好喎。咁原來咧就係話喺房署同埋社署即係知道呢個地方咁啊可以改變用途嗰陣時候咧。咁就即係邀約呢個香港即係社福一界呢界別嘅朋友咧，或者機構啦，有冇興趣咧？就係將笪地申請出嚟做一個社會服務嘅。咁教會咧就因為我哋厚恩堂咧就喺德裕樓地下咧有一所嘅厚恩幼兒學校嘅。大家有冇子女子侄啊喺嗰邊讀過書㗎？幼兒學校喺德裕樓地下嘅有冇？係冇唔緊要啊。咁既然我哋已經喺94年已經喺將軍澳區有幼兒即係學前服務出現嘅陣時候咧，咁而家亦都有咁嘅機會可以將呢個服務咧擴展到去家庭咧。咁我哋所以嚟講咧，教會咧就係即係喺好多嘅波浪裏邊咧，咁就即係決定咧向社署同房署申辦呢個地方。咁啊，大家而家坐到喺度咧，就係我哋咁經過幾年之後。即係各方嘅教會嘅弟兄姊妹啊，同埋一啲嘅公益金啊嗰啲嘅資助之下咧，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家庭活動中心啊。想問下呢度有冇邊啲係我哋嘅活動中心嘅會員啊？俾個表示嚟咁啊！咦，好好喎！嗱，咁你哋咧係活動中心嘅會員咧，都係呢度嘅主人家啦。咁啊，幫忙同你後邊又好側邊嘅街坊打個招呼嚟。4個 hi 咧，下午好啊！大家好啊！大家好，好開心咧！見到大家咧，今日真係為著呢個粵曲，一個咁有傳統嘅中國嘅文化啊！咁啊，我哋可以大家一同坐喺呢度咧，去欣賞幾個曲目嘅表演。咁今日咧，我哋會有即係嘅幾個嘅組別咧，係嚟到我哋當中咧去表演嘅啊！咁包括咧。一陣間首先幫我哋打頭陣嘅呢，就係頭先所舉手嘅，即係我哋活動中心其中一個嘅小組，佢係其樂無窮小組。咁佢哋呢，就係打頭陣呢，會唱一個曲目叫做《主恩浩瀚》啊。咁我哋呢，就可以聽下呢一班嘅大哥哥大姐姐，佢哋為我哋獻唱第一首曲目《主恩浩瀚》啊。交俾大哥哥大姐姐啦。慢慢啊，唔好心急。我哋咧就要掌聲鼓勵啊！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咧就係話，聽過睇過呢班大哥哥大姐姐同我哋都係咁 friend 嘅啫。咁你哋都可以咧一陣間完咗之後咧，都可以同佢傾下偈。喂，如果你一齊玩得唔得啊？咁我相信佢哋會有好樂意同你哋傾嘅啊。嗱。我哋見到呢班大哥哥大姐姐嘅即係友善可愛一面呢，咁佢哋真係好開心呢，就去排好佢嘅位喎啊！咁我哋俾少少耐性，係可以影相下啊！好啦，好歡迎你哋啊，大哥哥大姐姐。如果得呢，就可以呢，就俾個信號呢，就音響控制室，咁佢哋見到呢。嚇？問組長我唔知。好啦，如果得嘅話咧，就可以俾個。埋啲喎，好似香港小姐咁打出少少身，係啦。
唔該晒啊！好啦，準備啦喎，音響控制室啊！啲耳油開始醖釀緊出嚟啦，希望一陣間嘅其他嘅即係嘉賓咧嘅演出更加令大家聽出耳油啊！